Bible Story。猶大見到耶穌被定罪，好後悔，佢將30塊銀錢丟喺聖殿裏，就出咗去吊頸。早晨，祭司長同長老將耶穌綁起，交俾巡撫比拉多。比拉多問耶穌：你係猶太人嘅王咩？耶穌答：你講得啱。祭司長控告耶穌好多事，但耶穌乜都唔答。比拉多覺得好奇怪。比拉多3次講：我查唔出呢個人有乜罪，但群眾越嚟越吵鬧。比拉多知耶穌係加利利人，就將佢送去希律嗰度。希律問咗好多話，但耶穌一句都唔答。希律同士兵戲弄耶穌，俾佢穿上華麗嘅衫，就將佢送返比拉多嗰度。比拉多講：照規矩，我可以釋放一個囚犯，你哋想我釋放邊個？係巴拉巴定係耶穌？群眾大叫：除掉耶穌，釋放巴拉巴。比拉多問：點解？佢做咗乜惡事？佢哋更大聲叫：釘十字架。比拉多想叫眾人開心，就釋放巴拉巴，將耶穌鞭打，交俾人釘十字架。士兵將耶穌帶入衙門，叫齊全營嘅兵。佢哋俾耶穌戴荊棘冠冕，穿紫袍，跪低講：恭喜猶太人嘅王！又打佢，向佢面吐口水，戲弄佢。戲弄完咗，佢哋脫去袍子，俾耶穌穿上自己嘅衫，帶佢出去，要釘十字架。Thanks for watching. Thanks for watching.